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近排疫情日增過5萬宗啊，所以今日特別分享呢一杯能夠增強免疫力、化痰止咳、殺菌抗病毒，仲要簡單容易整嘅強身精華露俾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都能夠健健康康咁抵禦病毒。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嘅話，記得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蒜頭性溫、微辛，入脾胃肺三經，能夠解毒殺蟲、防癌、降血壓、通血管等功效。一人份量，我哋用3粒就足夠啦，唔建議落太多，因為味道會太過濃烈。去咗皮，我哋輕輕拍鬆佢，就會容易啲熟噶啦。洋蔥性溫、微辛甘，具有清熱解毒、殺菌、抗病毒、預防癌症、消食化滯等功效。對於流感病毒有良好嘅抵禦效果。一個人嘅份量用1個就夠啦，再將佢切成不大不細嘅尺寸，一陣做起嚟就會順利啲。蘋果性涼、微甘，能夠化痰止咳、潤肺、健脾養心等。蘋果我就建議用蛇果，因為味道會比較甜。一人份量用1個就啱啱好啦。洗乾淨就順手準備翻盆水，用流暢嘅桂剝刀法去皮。厚薄適中而不斷，就係最常食嘅刀法啦。再用懶人刀法去心，切件，放晒入水就能夠避免氧化啦。煲定多啲水，因為一陣蒸嘅時間都會比較長。一邊煲水，一邊我哋就將所有食材都放晒入盤啦。咁就先放咗洋葱先，因為洋葱都會比較容易熟，所以就放喺底㗎。咁放入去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將啲洋葱逐件咁拆散晒佢，打好咗個底。咁蒸起嚟水蒸氣就會更加容易通氣啦。跟手就放埋蒜頭同埋蘋果都一次過放晒入去，鋪翻散佢，咁就蒸得㗎啦。水滾起就較返個中大火，先蒸30分鐘。夠鐘又擔心佢未熟透，有辣手嘅話，就熄火焗多佢10分鐘。用筷子試下佢，一夾就溶，咁就啱噶啦。最後就用物理壓榨法，將所有嘅精華都一次過提煉晒出嚟。如果想再滑口啲嘅話，就隔多1-2次渣。咁呢杯強身精華露就大功告成啦。最後，如果認為影片實用、好飲有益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身邊嘅朋友認識，咁就會更多人受惠啦。今集嚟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影好晒相終於就到叻仔試飲嘅時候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份量係一個超濃縮版，咁隔好晒渣，大概有300毫升到啦。即係一個人頭就大概100零個 ml 左右啦，咁我就再倒一次俾大家睇下呢隻熊仔係咪好得意啊！分翻一半先，係一人100零毫升，咁試翻啖先。咦，非常之好飲喎，甜甜地，即係好似蘋果汁咁上下啦，就帶啲洋葱蒜嘅味道，咁就大人細路都啱飲噶啦。呢一個包你讚好啊 ，OK 啦，係啊，有機會就試下啦。希望大家
喺個疫情裏邊咧都可以增強個抵抗力啦。咁就病毒啊、醫生啊都遠離我哋。咁就下集再見啦，多謝你哋支持啊，拜拜。